我呢個係親子題目咧，就講管理係啦。我哋喺點樣喺湊仔女身上面咧，去到發現一下自己嘅帶領團隊嘅技巧。係啊，你有啲咩心得？喂，好直喎，你好快喎。Emily 係 Super Mom，Super Mom，Hello，我係 Super Mom。真人識係第一秒，係啱相識嘅啫。係啦，咁我哋講下湊仔經，不如講下呢個親子嘅一個理念啦，點樣帶小朋友啦。繼而我哋再講下點樣帶小朋友。有冇親子帶領小朋友有啲咩心得？係我嘅心得就係，當你生嘅時候，你可能唔會覺得自己虎媽，但係呢個環境令到我變成一個虎媽，我係會好為咗即係可能令到我個仔要攞獎攞成績，我真係坐喺隔離鞭策佢咯。咁好多家長就會問我：咦，點解你個仔咁叻嘅？喺邊間補習社啊？其實就係我 Super Mom 嘅補習社。因為其實我會覺得教小朋友你係要落場去教佢咯，即係你親力親為，即係我覺得呢個階段仍然都係親力親為好重要嘅。咁我有聽到阿 Steve 頭先講過啊，呢個暑假原來係唔係返學㗎喎，原來係學嘢㗎喎，仲要係呈分試都要出去玩喎，係咪？係啊，咁就呢個暑假就兩個小朋友就去流浪啦。咁大嗰個咧就係而家已經喺呢個韓國度流浪緊。咁啊，禮拜日翻嚟，禮拜一咧就會去高雄度繼續流浪。不過咧，我覺得我又唔想用性別歧視啦，但其實呢個係父母歧視嚟嘅。父母歧視意思即係話咧，永遠咧嗰個爸爸啦，我唔知在座有冇虎爸啦。咁啊，爸爸嚟講通常都係，譬如以寫個字為例先啦，寫完，喂改正喎穿界啊，隨意啊，你揀三個改翻三個好啦。咁如果俾媽媽一定係我拆晒佢再改。咁所以咧，如果父母爸爸嚟講咧，通常都係好隨意啊，即係用交差形式啊，去到帶小朋友。咁所以即係爸爸嘅角度就係我叫陪玩爸。如果你叫 Super Mom 嘅話，我就係陪玩爸。最緊就陪玩咧，其實就即係最開心。係，我頭先聽到你話咧，你小朋友啦，可能要等一日開竅啊嘛，即係由佢放養先，可能去到晚黑，可能好似你話頭先講過，你係中四先開竅噶嘛，係咪？咁你就等待你嘅小朋友開竅，所以你就去等佢體驗多啲嘢，係咪咁樣啊？係相同嘅道理，即係譬如點解乜嘢叫開竅咧？其實開竅第一，你每一日都會見住你嘅父母，即係父母簡單嚟講適應咗佢嘅聲音，適應咗佢嘅語氣，咁基本上已經係對住父母應該係畫晒牙㗎啦。咁但係究竟點樣先至嗰刻開竅咧？就係好多時你喺可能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嚟自你嘅老師同埋你嘅朋輩。咁會唔會你撞到一個好嘅老師咧？會唔會撞到一個好嘅同學咧？譬如話，好，我哋就鬥下數學啦，或者可能以前呢啲學生係咁樣，我追個女仔，追個叻嘅女仔，咁你自己都會努力噶嘛。咁所以所謂開竅有好多嘅原因。咁會唔會有嗰啲原因令到你開竅咧？譬如我自己，我咩原因開竅咧？就係我追女仔，追女仔就唔係追女仔嗰件事，而係咧我中一咧已經同中二嗰啲人玩嘅啦。咁我一路升，咁中四同啲咩人玩？就同中五嘅人玩。咁我就睇住佢哋就放榜，佢哋放榜放得唔係太理想咯喎。我 even 咧，我係中四咧，我係同中五嘅人一齊落自修室嘅。我同中五嘅人一齊落自修室嘅，跟住一齊同佢哋，佢哋又温書，我又温書，跟住佢哋有考得麻麻地，所以提醒咗，喂我哋考公開試咯，要大鑊咯，要俾心機咯。咁呢個係最大嘅原因，令到我中五咧係有一個極大嘅進步。即係讓佢親眼看見、親眼體驗。所以你俾佢流浪就係等佢接觸下真實嘅社會係點樣，點樣求生係嘛？係啊，咁同埋第二就係我哋父母俾到佢嘅，佢唔會話因為你去到圈咗佢一個錯字，或者或者佢俾咗個補習佢而得到一個感動，但係佢嘅感動可能係嚟自啲嘅共同經歷咯。可能我同小朋友一齊行韓國漢拿山啊，一齊去高雄流浪嘅時候，佢就覺得啊，我嘅 moment 就係喺呢度啦。咁所以佢記得嘅呢個就係佢隱藏喺佢心底裏邊一個嘅營養。佢要我哋叫抗逆力啊嘛，抗逆力就係嚟自當年當刻父母俾過我，或者一個共同經歷，呢個就係抗逆力。咁呢個抗逆力就係即係未來就係佢哋成長嘅一個底蘊。咁呢個就係
喺我哋就話哇咩 AI 年代啊係啊，AI 年代係啊話面對競爭，或者有啲話有啲係小學有啲唔愉快嘅事情，其實佢個內心嗰個強大咧，其實就係嚟自呢度。嗯，咁你係幾時開始覺得啊去係你太太提議定係你自己去揾呢一啲 source？因為好難揾㗎喎。因為呢個組織咧，佢喺我哋小朋友幼稚園嘅時候咧，已經同呢個組織係有咁嘅合作㗎啦。即係咁啊，用開呢個服務，我哋就喺畢咗業之後都繼續去到用呢個服務，咁所以由3年班開始已經係繼續玩呢個嘅流浪，咁所以亦都加上我同太太嘅性格咧，都係中意快樂的童年啦，咁所以而佢哋成績都未算好理想嘅時候，我哋都堅守住啊，都係要繼續玩呢個活動啦。係，你又點睇？點樣帶領小朋友嘅心得係點樣？其實我就都係嗰句啦，我都係慣咗係親力親為啊，即係落場睇下啦。嗱，我個小朋友啦，喺我即係我最近去考試之前啦，咁我就見到佢，即係真係睇到佢個即係朋輩嘅影響啊。個小朋友佢個同學仔咧就有個動作，成日都嗱女仔嚟嘅喎，一見面咧就喐手，即係佢應該唔會睇我哋 channel，但係咧我個仔咧一翻嚟咧就將呢樣嘢咧就真係打落去咯。佢唔識 control，咁佢咧就好敏感咁樣咧，咦係咪撳住㗎？好好敏放喺呢度都收到。咁佢好敏感咁樣咧，即係一開始咧發覺佢係唔受教坐唔定，咁我就直情咧問一問即係佢譬如聽到一啲句子係好唔啱嘅，即係覺得即係你話緊佢嘅就跟住跑匿埋咯，逃避咯。跟住我就反思咗一段時間，我覺得，咦，我點樣可以令到佢係解決呢個問題咧，或者將呢啲唔好嘅嘢扭翻轉咧？其實真係要落場聆聽佢講啲乜嘢，引導佢講出嚟，同埋如果佢真係發脾氣嘅時候咧，俾佢冷靜。佢而家先6歲啫嘛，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媽咪就會好緊張啦。點解會咁㗎？點解會咁㗎？唔好一味問點解會咁，我哋應該要諗下點樣去解決個問題先，唔好淨係乜嘢都問啊，乜嘢都怪責，因為嗰下怪責其實佢會更加覺得你好煩，以後都唔同你講嘢，即係因為尤其是係仔添啦，係嘛？仔嘅性格係咁㗎嘛，咁我就解決咗一樣嘢，就係等佢冷靜下。嗱，媽咪咧俾你3分鐘冷靜下啦，咁我真係咧就校鬧鐘計時間，3分鐘之後再揾翻佢啊，咁佢就真係開始慢慢逐啲擠多啲咁樣講出嚟，點解佢有啲咁嘅動作啊？點解有啲咁嘅行為啊？咁我覺得真係好有滿足感，就係而家咧解決咗呢個問題，咁所以今次考試即係個經歷咧陪伴去温書，其實有得着嘅，因為我可以 update 下佢發生咗啲乜嘢，因為我哋都係在職人士，雖然我日日都可能即係得嗰半個鐘去教佢，但係一到考試咧，我就真係放低晒啲嘢，真係落場砌，係啦，即係呢個頭先聽到咧，我哋有陣時父母又好啦，或者做經理都好啦，好多時就會即係處理咗個問題先，咁或者可能譬如以我太太為例啦，我太太通常都會好多時一句説話就係發生啲咩事啊，過程係點樣樣啊，咁我哋透過了解係佢嗰個我哋嘅前文後理啦，背後個動機啦，或者有冇其他參與者咧，你去判斷下其實你有一個整體佈局，等佢透過掃呢件事嘅時候，第一你得到多啲 information。第二，會唔會佢透過分享多少少佢自己都有對於呢件事有一個新嘅發現嘅時候咧，去到再 handle，去到再提供協助咧，就會更加之方便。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好快已經去到下一個題嘅時候，其實咧同即係我哋帶小朋友同埋做管理帶新人咧有啲咩共通點，或者話呢個性格擺落去管新人嘅時候，你又覺得自己嗰個領導嘅風格又係如何咧？我覺得真係要用好多時間同心機咯，你要得到個人嘅心啊嘛。即係你即係而家咧啲後生，因為我團隊最多就係後生仔嘅，你説教係唔得嘅，即係佢哋已經唔會接受你説教啊！你咩啊？你講咩啊？我都即係佢哋內心有自己嗰套。調翻轉佢哋個心型得其實好玻璃心嘅，你一定要諒解咗佢點解會咁樣啊？譬如佢可能 training 唔翻嚟啦，其實你調翻轉個問題所在。唔係會唔會其實個 training 裏邊嘅性質或者內容唔夠吸引咧？會唔會佢會覺得唔好嘥時間咧？我哋從源頭着手，慢慢去改變啦。即係
好多時咧，我都會成日犯一個問題，就係、我會覺得係佢問題，但係其實我成日而家調翻咗反向嘅，好多嘢都係因為自己咯。我會有啲咩做得唔好，我有啲乜嘢可以即係原我咯，佢哋所謂嘅原我係咪？咁我就會覺得要反思好多嘢咯。所以我而家呢個階段啦，頭先 Steve 都有問過我嘛。咁我而家睇一個你自己諗下停一停，靜一靜，諗一諗應該要點樣去做下一步。因為我自己喺管理上面其實都好有練嘅。咁我就頭先咁啱，我哋喺一個偶遇底下，我就同佢分享我最近嘅情況啦。即係真係佢同我溝通完之後，我覺得佢好支持我去停一停，諗一諗即係我哋即係如果我繼續咁樣行落去，可能我繼續會錯一個方向㗎嘛。如果呢個方向唔啱，你打到人就啱咁我就覺得我所有嘢都應該係要落場睇。我唔知你覺得啱唔啱啦？即係我覺得要分明，但係又好老實。我哋如果作為一個團隊嘅 leader，我有幾多心力可以每一個人都可以即係摸到佢嘅心或者感受到佢咧，唔多㗎喎。如果你係一個團隊出嚟，係咪？咁我點解決咧？我呢度有好多嘅 issue 需要去到 feedback 啦。咁第一咧就係、我唔知Emily 或者線上嘅朋友咧有冇試過喺外國嗰度揾地方，即係揾路啦。你香港又好，外國都好啦。咁可能你要揸住 Google Map，even 揸住 Google Map 咧，你可能左啊右啊前啊後啊都未必好，即係未必100%準確嘅。咁所以咧，我哋與其去到盲衝，試咗先啦，嗰邊一定啱㗎啦。定係真係停一停，試到啱為止。因為好多時咧，你試咧係可能試到下一條街咧，你先至會覺得你行錯路啦。咁所以，與其係我嘥咗5分鐘又好，嘥咗一段路都好，不如我哋停一停，摸真咗條路，嗰條路應該點樣行嘅時候咧，令到你嗰件事咧更加之有效。而我哋演講為例，又講翻演講其中一個技巧咧，係好多人講嘢咧，講咗嗰半句就要講埋落去。咁我哋如果學 DSA 啦，話 DSA 10秒就10秒嘅咯喎，咁我哋寧願停咗嗰半秒，諗埋嗰條路徑嘅時候咧，講嗰個嘅 sentence 咧，個 statement 咧就更加之紮實。咁呢個係我哋即係叫做停一停諗一諗嘅一個好處啦。咁頭先第二咧就係、我哋講緊啲咩啊？講緊點樣帶新人技巧定係點樣令到即係我頭先所講嘅點樣咧可以咧，即係你帶人，你可能唔淨係1個2個㗎嘛，你係好多個嘅，你點樣可以到心咧？我哋先唔好講一個定多個先，我哋同人傾偈咧，好多時每一個講嘢嘅人，或者 even 係每一個 sales 咧，都好想將你嘅意念咧講你我講晒出嚟，我要 educate 你，我要 motivate 我哋 sell 你。試下講嘢咧，就深呼吸多少少。深呼吸咧，就我哋將我哋感受咧，就內化到去到個心入邊。咁會唔會當你係好用心地聽對方嘅處境感受嘅時候咧，會有更加之即係具體嘅回應咧？咁呢個咧係第一，你入咗佢心，就即係話我想期望呢個 sentence 咧係對佢有所得着嘅。咁你對佢得着咧，就係為咗我為幫助佢而講出呢句説話，係唔係話我係要扮佢啊，我係要等佢啊嚟到講出呢句説話？咁所以呢個咧係1對1嘅一個情況。咁但係咧，我哋即係大家都想標一個大嘅團隊嘅，哇10人20人個個都傾心事咩？第一個其實都係可以傾心事嘅，即係只不過你嘅時間點樣安排嘅啫。可能你話呢個客戶有2個關鍵日子，第一就係呢個保單生日同埋佢生日啊嘛，以前我哋成日學㗎啦。咁但係做經理咧，對於新人咧都有2個關鍵日子喎，係咪？就係佢生日同埋入職嘅生日咯。咁你都可以透過呢段時間咧，去同佢提醒咗我，好特別，即刻抹低先，唔好意思。咁我點樣可以同佢交心啊？就揾交心嘅 moment。咁所以咧，每一個人 even 你係有20個 direct 都好啦，20個 direct 你都可以提醒住自己，喂，我20個 VIP 客戶咧，你都可以有一個交心嘅 moment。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多人少少咧，就係喺系統上邊同交心啊。咩個系統上面同交心啊？母親節啦，呢個農曆新年啦，咁我又試下睇下線上邊嘅朋友有冇做啦。其中一個好好嘅技巧，亦有好平嘅技巧係啲咩咧？係手寫信。係啦，咁咧唔知有冇見過咧？手寫利是啊！我派封利是俾你，個利是後面哇有啲千字文喺度啊！咁呢啲咧都係好好嘅一啲嘅
系統加埋用心嘅方法。咁即係話你可以設計一啲個性化嘅禮物啊。譬如我今年帶一個公司嘅 DSA 包班咧，非常介紹，非常推介淘寶一件起訂製，係啦。咁我成日揾咧淘寶有啲咩一件起嘅訂製咧。咁我今年咧就係為咗 DSA 嘅學生咧，我就每一個人整咗一個嘅人像 cushion 啦。係啦，咁我之後我可以 send 俾大家 share 下咧，就係佢個人頭，譬如 Emily 個人頭啦，咁佢就淘寶可能有10幾款嘢 body 俾佢揀，呢個係揸住飛機，嗰個係跳啦啦隊，咁你收到就好開心咯。咁所以你話喂而家因為 tailor made，係啦，因為個人化，但係其實你估下呢嚿嘢幾多錢？應該唔會好貴咯，淘寶係啊，淘寶啦，係啊，係咯，大約係港幣嚟講40蚊港幣到啦。咁所以其實喂你咩叫情緒價值啊？打卡靚咯，收到有驚喜咯，即係你盲盒一樣啫嘛。我拆下咩嚟先？喂，拆下咩嚟咧？一回事，影相打卡好重要喎。咁所以你喺用系統體制，喂，一人交張相出嚟，一人交張相咪掉晒上淘寶，咪整完之後頒獎打卡咪靚晒咯。咁所以其實你喺團隊管理裏邊，你會花呢啲心思咯。咁花呢啲心思，咁即係話我哋要喺我哋成日話賣嘢都有功能價值同情緒價值啊嘛。功能價值係揀啲咩？喂，銷售技巧幫唔幫到我先 ？Joy call 幫唔幫到我先？有冇啲開發客源嘅地方咧？平台咧？咁呢啲咪硬嘢咯。咁你唔係下下都係嗱，唔係下下都係同你講情緒，一定要幫你揾到食。但係亦都唔能夠單單同你講揾食，亦都要顧及埋你嘅情緒。咁你情緒又留得住人，功能又留得住人，嗰個人就自然就攞，即係俾晒你啦，係咪先？喂，你嗰啲金句好順暢喎，係即場講嘅喎。咁啊，仲有啲乜嘢啊？有冇啲咩秘？即係譬如請人啊，翻咗嚟啦，咁你點樣處理佢哋啲奇難雜症啊？或者喂，不如你分享下你一啲即係特別嘅經驗，幫佢哋處理。即係你請人啊嘛，介紹下呢本書先，又係啱啱得到呢個親筆簽名嘅書，係啦。咁你話有個系統去請人啦，咁你解決咗好多奇難雜症啊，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覺得最深刻嘅一個？深刻不如 before 我講深刻一個之餘咧，我不如講下我諗到啲咩，我先講。我諗到啲咩先？今日咧或者呢排咧同客戶分享3個字啫。咁嗰3個字咧叫做 BAU 就係 business as usual。咩叫 business as usual 咧？就係有冇 Google Calendar， 或者有冇一啲嘅系統俾你 mark 住咧，嗰段時間係做嗰樣嘢。嗱呢個嘅技巧咧，係同創業者又好啦，或者同 agent 都好啦，都係好重要啊。咩叫呢個重要技巧叫恆常化？譬如你話有冇以前啦，可能某個年代啦，星期一夜晚就打電話，幾時幾刻咧就要做客服。咁如果唔係嘅話咧 ，agent 好多時咧就隨心做嘢啦。我見到有個客，我咪坐低咪傾咯。見到有嗰樣嘢咪隨心做。隨心做嘅好處其實冇乜好處。嗰個唔好處就係你受你情緒影響啦。第二業績就會波動啦。第三咧就係有時啲嘢咧，譬如 even 可能好啲 sales 咧，你 admin 啊同埋啲 account 啊同埋啲行政咧，通常都會比較弱嘅。咁弱嘅話就會擺埋一邊。咁所以 BAU 咧喺創業者嘅層面咧就係話有理冇理，將呢啲時間咧就係固定咗落嚟，即係你有秘書當然依賴秘書啦。咁同樣道理 BAU 咧可以令到你，譬如我當原來咧逢星期三嘅下晝咧，我就要做 prospecting 啦，我就要 cold call 啦，我就 follow up 啦，我就做拍片啦，我就做客戶關係啦，或者我哋要做招募啦。咁你呢個咧就係不會受情緒影響，就呢個系統去到幫助你。我硬掘星期三下晝就一定要做招募，咁就一定咧就恆常地一定有件事咧係做招募。喺管理方面一樣咧，就係好，我當你有20個新同事先啦，咁20個同事一人敲門揾你 WhatsApp 揾你，入唔入得嚟問隻 case 係咪已經除咗到你好忙先？呢個 BAU 技巧咧，同樣地可以處理到。星期三上晝，我道門就開放俾你哋，有問題 prefer 喺呢段時間處理咗先。
咁當然梗係有啲急趕嘢㗎啦，哇！見過大廈，Emily 幫手 join call 啊，咁呢啲梗係 serve 唔 serve 啦，梗係 serve 啦。但係如果係一啲唔係好恆常嘅嘢，我哋純粹係撞一啲可以 regular 嘅，或者可以延誤嘅，或者唔係好急趕嘅，我哋翻嚟嗰個時間處理。咁呢個咪就係即係你可以話叫 time management，你可以話叫恆常化，或者叫規範化，就會幫助得到你啲嘢就可以比較公正。even 你去到50個下線都好啦，都係可以咁樣處理。係啦，咁所以你話你話係系統定係手段，其實都係即係我哋要學就係學呢一類嘅一啲功課咯。咁所以你話case 最近咧就呢個都不能劇透太多啦，但係稍後可以都再同你私底下分享啦。就係我哋有陣時咧做 agent， 即係 top agent 啊嘛，top agent 最叻係做咩？銷售。第二咧，我相信你哋咧講金錢呢件事咧，應該都係強嘅。咩叫金錢啊？可能投資啦、稅務啦、買樓置業嗰嘢，呢你都係應該強嘅，或者回報啊、股票啊。咁但係咧，你做招募咧，個分別就係你對於人喺勞動市場嘅經歷係有唔同㗎。我譬如有個例子先，你想象一個會計睇啲咩多啊？梗係啲 statement 啊、account 啊、balance sheet 啊咁樣啦。咁一個招募者睇啲咩多啊？就係睇佢 CV 度。咁如果你話你做招募，你原來對於人嘅勞動市場嘅經歷係個理解係唔透徹嘅話咧，你就講唔出嗰個味道。等於你做銷售，你做得叻係一定係你講錢個味道咧係強。你做招募，你講呢個勞動市場，你嘅就業生態，喂，你咪識講啲咩升職加人工咯、OT 咯，咁但係咪就係嗰下咯？因為原來你話原來你係睇呢個 CV 有呢個經歷，我唔係淨係睇呢個 CV，你係 feel 緊佢個人佢嗰個勞動力嘅勞動市場個狀態有唔同嘅時候咧，講個味道咧就會有。咁所以都鼓勵，可能都會有一啲習作，或者係你自己揾方法，可能要幫手 in 多啲人睇多啲 CV 嘅時候咧，你嗰個味道就會強。係啦。我好後悔我參加 DSA， 我哋55屆 DSA， 我係冇揾阿 Steve 嘅，因為嗰時唔識大家。但而家我終於知道佢嘅魅力啦！我哋係偶遇之下喺度傾偈，偶遇之下喺度拍片，偶遇之下喺度講 DSA， 亦都講埋呢個臭仔經係咪？咁就我哋都 keep it short，就係去問最後一個題，就係嗰個既然訪問得到嘅時候，下半年有啲咩大計咧？哇！好空嘅呢件事，好空嘅呢件事，我突然間頭炸。下半年，哇！突然間你問到我下半年啊，其實我係諗住搞好似係啲數字同埋重新醖釀點樣請人，因為我咧就係咁嘅，我喺香港土生土長㗎嘛。咁我大部分嗰啲 agent 啊，或者我下邊嘅同事全部都係本土㗎嘛。我下半年係想咧試下咧走出香港咯，即可能大家都成日講咩高才啊、優才啊、ING 啊，我就想試下呢一個板塊，因為人我講過咧就係咧，如果你一直永遠打緊嗰套片，永遠都係個結果係一樣咯。咁我就諗緊一啲新嘅嘢，就係我會唔會可以喺第二個板塊裏邊去試下一啲新嘅嘢，咁有個新嘅體驗啦，或者我唔得咧，或者我得咗咧，可能有一個新嘅即係新嘅發展。係啦，咁我覺得個結果會好唔一樣咯，因為我喺本土嘅板塊打得唔好啦，咁我會唔會喺出邊可能試下 recruit 咧？咁呢一啲就係我下一年諗住部署嘅其中一個即係招募其中一個他嘅 segment。係。好，我又分享下先。咁咧就睇下劇透得嘅咧，就係我而家寫緊第3本書。咁主題咧就暫且保留住先。咁但係對於我新嘅板塊咧，因為大家認識我嘅都係mainly 都係保險嘅培訓啦。咁但係 DSA 添啦。咁咧就過去呢一季咧就開咗呢個大眾嘅演講班啦，咁而喺未來咧都會繼續打呢個叫做非保險業嘅市場，咁所以第3本書咧都係會有幫助得到我點樣打呢個非保險嘅市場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嘅培訓風格咧係即係當然你認識我嘅作為一個前 agent 啦，同埋前培訓導師咧，即係前培訓
前保險公司培訓報導師咧，你揾得我咧，基本上啲係實淨嘅。但係你會覺得，喂，你同其他人有啲咩分別咧？我會覺得咧，我係有啲人就話我啲嘢係落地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第一，我係睇好多 agency， 我會落好多 agency。第二，即係我會知道佢哋嘅而家嘅節奏啦，做咩生意啦，痛點啦。講得出嚟啦。咁第二咧就我作為一個創業者咧，都係自己去實踐緊唔同嘅一啲營銷啊，做生意嘅方法。譬如我會出2本書啦，跟住第3本書啦，亦都有其他唔同嘅項目。咁我就會透過呢啲嘅個人經驗啦，去到同你做一個互換啦，或者係做一啲判斷。喂，呢招 work 唔 work 啊？呢招點樣 work 啊？或者你行呢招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啊？咁所以我覺得我係非一般嘅教練，我自己都係實踐緊一個陪跑嘅教練，咁所以就係試錯啦，咁所以當然期望啦，有陣時咧講説話係咁樣嘅，即係你如果呢個説話係嚟自一個留位費 agent 同埋一個 TOT agent 咧，依埋同一句説話咧，都個影響力嗰個效果都會好大唔同，咁所以期望咧，我透過出書啊，今日有啲小習作，有啲成功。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可能他日有啲上市喎，一個大嘅開拓嘅時候咧，都會俾大家更加大嘅激勵咯。咁所以我自己即係你都可以同我去到，即係我覺得其實保險作為一個生意人咧，其實絕大部分嘅保險生意人咧都唔識得做生意，唔係唔識得做銷售，係唔識得做生意。咁所以咧，其中一個領悟咧就係話，我開始覺得自己識少少做生意啦噃，咁呢個啦噃咧就係你一個突破嘅一個關口。咁所以而呢個突破啦，好多時就係一個叫生意人嘅悟性咧，去到啟發得到。咁所以呢個啟發就期望我可能作為一個生意人嘅時候咧，都可以啟發到你呢個悟性。呢個悟性就足以令到你去到做一個大嘅突破，而唔係即係我當然亦都係好 respect 啦，或者坊間裏邊都有啲嘅陪跑課程咧，都係做得好嘅。咁而我就係另一個定位啦。咁所以如果你係 looking for，我又想要短期突破，同時之間要一個長期嘅 breakthrough 嘅話咧，我覺得呢方面就係我嘅一個賣點。個良師啊，好有緣見到，亦都好有緣拍片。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呢段片咧，我哋會點樣做咧？咁我就嘗試去到 post 一下咧，我哋要擺上 YouTube，跟住第二咧就會擺埋上 Facebook。我哋一刀不剪，因為我覺得頭先嗰個內容都係順嘅。咁我一刀不剪，斬頭斬尾咯，我就放上網，咁所以就有半個鐘頭內容啦。我悶悶地搭車咧就可以睇下，咁啊認識下呢個係介紹下先 ESSA Top Agent DSA 係啦，咁啊香港 MA 嘅 Trainer Award 啦，保協嘅傑出財務策劃師大獎嘅金獎啦，應該係啦。我係銀獎。係啦，咁我就頭先講起保協個比賽啦，咁啊都係我另外一個首歌名曲。咁所以喺呢個係8月9月啦，就公司啱做 Top 2嘅時候咧，有需要咧都可以揾我做呢個決賽嘅諮詢，咁就呢方面都可以幫到手。即係要有 training，我覺得我係過來人啦，我就係即係當其時我哋學校咧就啱啱轉型啊，所以我就唔知道去邊度揾啊，或者點樣培訓啊，我就自己去練自己咯。但係其實如果有老師，可能你就少咗歪路。係，因為你時間唔多啊嘛，你得幾個月 training 啊嘛，係啊，咁嗰陣時後期先遇上 Steve，咁如果你哋嚟講參加 DSA 咧，我都係即係呼籲大家真係唔好嘥呢個機會，因為一生人正常啦，一生人只有一次機會喺 DSA， 我就再冇機會去 DSA 啦，係啦，咁就大家把握機會揾老師啦。好啦，咁咧我哋就都係一個初體驗嘅 crossover 啦，咁我哋繼續。save 呢條片睇有冇 take two 啊？係啦 ，take two 咁，所以咧就想認識呢個保險業嘅一位都好親和嘅一個親和啦，又係呢個即係傾湊仔經又得啦，傾生意又得啦，咁就可以加呢位嘅同業，咁就應該都喺樓下嗰度會有 IG 啊 Facebook 咁樣。咁如果當然你要認識一個培訓導師，頭先應該都 sell 得唔錯啦，咁就都可以 at 我嘅，咁就應該係啦，未來都有陸續課程推出。咁同時咧，如果可以邀請我落區嘅話咧，而家就做緊一個special 嘅 promotion， 我叫做就係叫做你只要買20本書咧，我就會落區，咁有兩本嘅，係有2本嘅。咁咧就有招募 GRD 同埋業務 GRD，咁啊可以揀各10本咯。個10本嘅話就落區，咁就講一般就講30至40分鐘。
咁你之後咪知道我咩功力啊，或者可能你第三季摸下啲同事啊嗰啲，咁但係其他嗰啲就可以再溝通啦，培訓啦。咩第三季摸啊，出後啲都係係啦，可能大致上係咁樣樣，咁就我哋暫且係咁樣。好啦，下集見啦，拜拜。